今日嚟講呢個恒指嘅阻力咧就大概就25,900點啊，因為琴日呢個恒指咧其實去到26,000咧就已經有阻力噶啦，咁啊再前一日最高咧就係26,270點嘅，咁啊變咗咧其實個頂咧就係越嚟越低啦，咁個底亦都係越嚟越低嘅，咁所以呢幾日暫時嚟講咧都係行一個叫做逐級下降嘅格局，咁啊所以如果你話今日嚟講咧再次咧收翻喺25,800點樓下咧個市咧都仲係有機會繼續向下走嘅機會都會比較大啲，咁當然咁啊暫時嚟講咧個市咧今日好似就冇乜方向啦，因為最主要咧嗰個下個星期最主要嘅消息啦，今朝都講過就係美國聯儲局咧就差唔多89%啦，聯儲局開會咧就會再減息1/4厘嘅，咁啊所以變咗咧嗰個市咧暫時嚟講咧就美股咧反而個支撐咧都仲係見到比較好啲咁啊，但係咧就港股就冇乜受惠啦。美國咧其實咧聽日咧都會有翻一啲嘅數據消息啊，因為美國政府咧之前停擺咗一段時間啦，咁好多嘅數據咧其實就已經停咗冇出嘅，咁啊但係啱啱開始咧啲數據咧就開始就叫回復翻啦。咁啊聽日咧有啲咩數據咧？就一啲耐用品訂單啊、個人收入同埋個人消費，但係講緊係9月份嘅數據啊，咁啊而家都12月啦，咁所以咧啲數據都比較滯後啊。咁但係因為聯儲局咧嗰個息口咧，其實一般咧佢哋都會根據翻嗰個經濟啊同埋嗰個通脹同埋呢個嘅叫就業情況咧，佢決定嘅。咁所以如果你話通脹持續惡化，咁佢哋就會唔減息啦。咁如果當然你話嗰個就業情況轉差，咁佢哋又會傾向減息喎。咁所以呢啲數據咧，我哋都要值得留意嘅。但係當然啦，就係聽晚嘅事啊。咁所以聽晚先出數據咧，咁啊聽日港股呢個情況咧，尤其是星期五咧，咁啊最好咧就係叫做持盈保泰啦。咁如果你話今個禮拜咧有啲有賺嘅貨咧，咁啊最好就唔好過禮拜6日啦。咁啊好似我咁講，寧願睇去星期1、2啦，有冇機會再俾翻個低位，我哋先至去再買入做一啲短線嘅策略啦。